最中意食嘅叉燒啊！咦，爸爸，呢個咩嚟㗎？豬肉咯。豬肉？係啊，今晚整叉燒俾你食啊嘛。好啊，點整㗎？哦，咁我慢慢話俾你聽點整，同埋啲材料介紹下先啦。喺做叉燒之前呢，焗叉燒之前呢，有啲嘢要做嘅。咁啊，洗乾淨豬肉啦，然之後攞個叉鬆佢。咁我哋目的就係想佢鬆軟啲啦，同埋焗之前呢，佢可以索水啲汁，令到佢入味啲嘅。好啦，喺入焗爐之前呢，我會用一啲現成嘅叉燒醬呢，就去醃佢嘅。咁點解用現成嘅？梗係方便啦、快捷啦。其實你自己喺左溝右溝得嚟，個成本都喺度。咁所以我決定係用一啲現成嘅叉燒醬。其實一樣嘅，啲味非常之適合嘅。咁啊，你見我用兩隻叉嘅，因為其實我想去均勻啲啦。咁我畢咗兩個呢啲咁嘅鐵匙羹，呢兩個湯羹嘅醬咧就好夠覆蓋呢一嚿豬肉噶啦。咁啊，首先用兩隻羹將佢塗勻咗面頭。咁啊，一定要均勻喎。咁啊，俾啲心機，慢慢摸，慢慢塗上去，搽。係啦，呢個過程咧，有少少緊要嘅，因為到你想每一啖醬汁咧都可以覆蓋到佢嘅表面嘅。咁當然啦，喺你焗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係會出水嘅。咁另外亦都要之前都要醃嘅時候咧，都要用一啲米酒嘅。咁我就 prefer 米酒，我就玫瑰露就都 OK 嘅。咁但係玫瑰露咧，就唔好太多啦，因為比較搶嘅啲味。其實呢啲咁嘅醬汁本身都有少少酒嘅玫瑰露嘅成分喺裏邊嘅，咁所以我就唔係太建議自己另外再落太多嘅玫瑰露上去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另外一個重點啦，就係記住要喺室溫嘅情況之下攤好嚿肉，咁你焗嘅時候就會理想啲咯。喺等緊嘅過程啦，再講多少少我哋預備緊嘅嘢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而家要預熱個焗爐，咁啊大約係去到攝氏啦230度度。咁其實呢個過程咧，我哋要反覆焗佢大約3次度嘅 ，OK 底面底咁樣啦。例如係咁嘅情況，因為咧其實我哋想佢好似出邊叉燒咁，有少少窿邊啦，有啲脆口啦。咁當然啲小朋友更加喜歡嘅。所以我女為例咧，佢就話啲叉燒叫做完美叉燒，因為有啲窿邊。咁另外就係要記住就係叉燒醬，我哋其實係要有一醃咗第一浸啦，焗佢第一次啦，然之後咧掃一次上去，再攞出嚟嘅時候再掃多次，再焗。咁無求就係佢啲汁會有多咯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買一啱呢啲咁嘅大嘅叉燒醬，咁你預可能係焗到大約我諗4次到嘅叉燒都做到嘅，4次我諗4次做到嘅，係啦。咁亦都唔需要話好慳住用嘅，普通係咯，好啱好冚到就 OK。因為太多嘅話，你都會太過甜，又或者太搶口，你都未必係咁理想嘅味道。好啦，咁啊，架好咗啦，我哋焗佢25分鐘先，咁啊做第一次嘅焗嘅程序。咁然之後我哋完咗之後再焗第二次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好啦，第一次嘅焗嘅完成啦，呢個程序。咁啊見到都已經有啲似樣啦，咁同埋有啲汁喺入邊嘅。OK。咁啊，我又嚟咯。咁啊攞去兩隻羹，然之後咧就將啲醬咧就要搽落去啦。咁你見到啲醬咧，醬汁咧其實可以重用㗎，因為其實嗰啲只不過係啲豬肉自己去煮完之後走出嚟嘅肉汁嚟嘅。咁同埋依嚿豬肉咧，其實經過10零20分鐘嘅煮嘅焗嘅程序咧，其實基本上已經係熟咗㗎啦。咁你見到可能仲有水嚟流啊，咁緊要你用翻啲汁啦。咁其實裏邊啲汁咧，你再焗再搽翻上去收乾水嘅時候咧，就已經係 OK 嘅啦，就已經可以有呢個窿邊啊脆口嘅感覺嘅。OK。咁而家我用緊又同一樣啦，用翻一隻乾淨嘅羹攞啲醬汁出嚟，然之後用另外一隻匙羹將佢互相咁樣揩嚟揩去，
咁啊，務求就將啲醬汁可以搽勻咗成嚿豬肉嘅另外一個表面。OK， 咁啊，我嚟預備下一次嘅焗嘅程序嘅。咁所以呢個程序都好緊要㗎，所以慢慢俾啲心機就 OK 㗎啦。20 minutes later. 第二次焗嘅程序完成啦。咦，爸爸又話整完美叉燒嘅，啲窿窿喺邊啊？哦，嚟緊㗎，嚟緊㗎啦，焗埋呢次咁就會有㗎啦。大家睇到啦，其實面頭已經好像樣㗎啦。咁一將佢反轉去，然之後再補翻啲色，補翻啲汁，將原本啲汁再塗翻上去，再焗埋最後一次，咁就大功告成啦。 2000 years later.